我唔知道架車係會唔會㗎。我琴日前知有一日呢幾日啦，接咗一部車，咁正常嚟講咧，我哋就係跟翻落車身呢度呢個唔講車，跟住呢條路我都跟住直㗎啦。你嗰個成功有冇？咩啊？嗰個準備哦。拉出去啊！成個盤路。你咪諗下啦，車身同埋設備個水平，但其實你都算係。我直㗎。你企喺呢度睇你幾直？我而家企呢度咧，其實係好多車身，我係真係啱啱個車身貼住塊鏡。我少少㗎，我呢度睇到5分一。啊，會唔會係1/3咯？我睇5分一。你咁多車身，我係1/10啊！你趌個頭睇咧，你都睇到㗎。我呢度好少㗎。知啊，我係1/10啊！我淨係睇到條尾柱㗎。啊，會唔會係1/3？佢話要睇埋前門。我話嚇。睇到㗎，我呢個我都睇到啊。所以嗰日我隔完佢之後，跟住佢話嚇架車，我話你嗰個運動券。
中心咧就同 B3啲線差唔多啦。上邊定下邊啊？就樓下快樂車。你話走落嚟最重要嘅山嗰啲啦，呢個山就